係嚟呢一間泰和美啊，門口都排晒隊㗎。哇！排晒長龍。好特別喎。沙田柚。今日介紹大家嚟大圍食呢個泰和美，係泰國餐廳。呢個柚子蝦球沙律，酸酸地，甜甜地。呢個係椰菜苗。呢個冬陰湯個樣好似同傳統有啲分別喎，睇我真。哈！呢個冬陰功真係唔係幾似喎。可能泰國變種咧，點知啫？變種湯。當我喺度懷疑佢呢碗乜嘢冬陰功湯，點解係咁嘅樣？哦，佢一手攞走咗，原來唔係我哋㗎。佢寫錯咗啊！唔怪之得啦，我仲話係變種冬陰湯添。真正嘅冬陰功湯，真正嘅冬陰湯啊！呢個先係我哋嘅。呢個似樣好多啦，而且味道好好添。因為呢個係烚嘅。哦，呢個烚熟嘅。絲音。爆開咗，冇咁生嘅上一次。呢個絲堪咧煮得啱啱好，鮮美嫩滑。個汁教得啱啱好，酸酸甜甜，而且好夠辣。哇！呢個汁正到飛起啊！呢個汁辣到你彈起嘅會，好正啊！係好正啊！好正啊！好正啊！你咁一定。平時綠咖喱海鮮呢，我就中意叫飯嚟送嘅，但係今次我哋叫咗個薄餅。飯後叫個沙冰同一杯泰國奶茶。整體嚟講，佢嘅食物質素都唔錯。3個人食完飽飽都係490蚊，平靚正。